大熱係1。好，你一開閘嘅時候啊，大家都好齊集雙嘅。前面快啲嘅馬呢，見到埋邊位置正義區快少少啦。咁啊，再見到喺入邊呢，仲有淺藍衫嘅有力啦。中間明德之星，外邊2隻會展達人就好大隻嘅紅眼罩，喺佢出邊細隻啲呢，就愛逍遙，睇下跟唔跟到佢埋啦。咁內欄位置傳咗上去第6位喎，上部福滿喎，中間紫色眼罩有綠豆怪傑啊，攝咗入去內欄咯。橙衫呢，咁啊大約尾5呢，就精彩飛動啦，後邊4隻輝煌巨星，咁啊響尾4，尾3貼欄啊，成功升區啊，後邊2隻分別係喜盈雲啦，同埋藍眼罩暫時殿後呢，係嗰隻榮華黃槍嚟㗎。好啦，咁啊轉完呢個呢，就係1200米彎啦，前面佔先嘅馬係嗰隻有力啊，擺咗喺前面放頭嗰呢匹馬，跟住喺第2位外邊係愛逍遙嚟㗎。咁啊再見到第3位埋邊係上浦福滿，第4位呢，外邊係正義區啊，再見到內欄第5已經攝咗上去啦，橙色衫嗰隻係精彩飛動啦，出邊明德之星3踏望空啊，中間紫色眼罩一路比緊呢，就綠豆怪傑啦，原欄成功升區，咁啊跟住前面嗰隻呢，就係精彩飛動啊，慢慢又上啲啦，尾4會展達人，尾3呢，就輝煌巨星，尾2榮華黃槍啊，爆尾呢，一路騎緊啊，係嗰隻喜盈雲嚟㗎。好啦，咁啊轉埋呢個呢，就600米彎啊，前面帶頭嘅馬依然係呢隻有力啊，佔先咗大約有半個身位，愛逍遙喺外邊第2啊，埋邊上部福滿啊，原欄慳咗好多啊，精彩飛動上咗嚟，跟住入邊成功升區，攞出去嘅馬有正義區，大外檔嗰邊呢，就榮華黃槍啊，鬥到嚟最後200米到啦，有力佔先少少，外邊上浦福滿開始上嚟啊，攝內欄精彩飛動，入邊追成功升區，外邊上緊嚟藍眼罩仲有榮華黃槍，最出係輝煌巨星，最後100埋邊係呢隻成功升區，已經透出咗外邊榮華黃槍上嚟第2啊，第3名嘅馬有輝煌巨星，第4名呢，有上浦福滿，咁啊同埋呢匹有力呢，就需要影相啊。咁啊頭場又係咯，呢啲就識贏，就係識贏成功升區，咁啊攝得好靚喎，響內欄嘅位置啊開頭，咁啊結果中檔穿上嚟贏，榮華黃槍後備補上嚟呢，就跑第2，第3名輝煌巨星，第4名上浦福滿，好似壓住隻有力喎。去到殺科野嘅頭場，田泰安贏馬，霍利時都贏翻馬喎嚇，成功升區，唯一一隻識得贏呢個路程嘅馬，榮華黃槍第2，輝煌巨星跑過第3。第4呢，臨尾都落飛嘅12號馬嘅上浦福滿，所以大冧把啊真係，嗰手手喺度邊，佢攝得好靚。